各位大佬，眾所周知，我吹水強手花木蘭係好閪勁嘅，但大家可能仲未知，我手吹水李師傅都勁到閪咁㗎。一個好閪勁，一個勁到閪咁，你就話加唔加細糖喎？雖然喺呢個眾多變態選手層出不窮嘅時代，屬於李師傅嘅輝煌已經係一去冇分轉頭啦。但佢亦都係唯一一個虛拳嗰陣時可以做到七進七出，而且仲可以令對手毫髮無損嘅英雄，真係講笑㗎。咁點解仲會俾人話係刮痧呢？呢個遲啲先講下。因為我哋嘅射手阿金毛仔可能有啲唔妥啦，3分鐘未到送咗3件，真係笑到我嚿腹肌都有啲戚戚地啊！不過睇得出我哋輔助都係老實人嚟嘅，俾佢咁講都唔係自己狡辯下。嗱，你哋呢啲民事糾紛嚟嘅，自己拆掂佢下，冇影響到我吹水人嘅正常發揮就得㗎啦。呢下我喺度踎咁耐，唔知佢仲以為我喺度屙屎添，其實我喺度等緊笑彈技啊！我一嘢上嚟，畫個圈避佢耳機牙，清乜鬼嘢劍哥收佢皮！一下子冇醒起添，原來李師傅個大招叫做青蓮劍歌。嚟兄弟噏佢呢條咁嘅契弟，成日恃住自己可以隱身就專蝦啲姐姐仔同小朋友，睇佢死有餘辜啊！呢個都係就佢你一嘢我一嘢，你一嘢我一嘢，收佢皮。咁作為一個專業嘅對抗佬，冇咩事，我係唔會翻去加血嘅。儘管我依家得個2格，但我吹水強係出咗名嘅咁生毛。你個紅嘢喺度笨鬼笨把，當我狼㗎係嘛？仲諗住去捉我嘅影，攞你命！嗱，小吞記，我勸你冇咁衝動，我隊友嚟緊啦！喂，我契爺教我。好嘢嚇，不過我唔會因為咁而去責怪你。我吹水強最講究嘅就係公平，你搞我一次，我撻你個男，絕對係符合情理嘅。哎喲，仲有個人投訴，點講啫？呢部真係一本萬利。看我唔到，呢部冇技能嘅啩，想走？哥林令王嚟咗，定啲嚟睇我細節。少少失誤啊，不過唔緊要。呢波佢哋居然夠膽當住我面喺度打龍，斯文又點會咁純噴呢？如果唔係你哋人多，我仲要連人帶龍全部笠晒啊！不過既然個氣氛嚟到呢度，我吹水強攞唔到人頭係唔會罷休嘅。無論如何，點都要執翻個1件半件係嘛？係咯，咁先啱啊嘛！咪以為你匿喺棵草度我就揾你唔到，冇用嘅。好似你呢挺咁蠢嘅對抗路，就好似漆黑中嘅一瓶牛屎咁。雖然係唔夠鮮明出眾，但你散發出嚟嘅嗰陣味已經徹底咁暴露咗你嘅位置。時間過得真係快下，吹下水嘅時間又推到嚟水晶。但我吹水強有個原則就係唔舉冧齊晒佢哋5條友，我絕對係每喐個水晶1條頭髮嘅。依家得啦，做嘢。點解推唔喐嘅？冇兵線啦，都要跟硬嚟。